上次專登揸車幾十公里嚟食佢哋面盤咁大隻嘅糯米雞，今次嚟食佢哋用米幾長嘅黑皮冬瓜做嘅冬瓜湯，真係又長又大碌啊，好中意啊！你哋中唔中意啊？哇，就係用嗰碌成米幾長嘅冬瓜整噶。係啊！哇，佢哋呢度真係雞又大，冬瓜又大，咩嘢都特別大噶。團購套餐依舊係百零蚊啫。陽山走地鮮雞現落單現斬。哇，好大隻！這是什麼雞啊？陽山走地散雞。這雞有多少斤啊？5、6斤肯定有吧。半隻就係平時人哋嗰啲雞行一隻嘅量。哇，佢哋啲雞皮啊、雞油都係金黃嘅，雞肉咧就係紅卜卜嘅，就係嗰種咧，我唔需要任何形容，你齋睇視頻你就會睇得出呢隻肯定係靚雞嚟嘅。識食嘅咧就先落白貝打底，跟住就落雞。哇，成煲金黃嘅，邊個頂得住先？哇，呢隻雞肥瘦嘅程度係啱啱好啊，跟住雞皮係大牙嘅，而且我真係煮咗好耐都唔會老，好香雞味。對上一次食到咁靚嘅雞，肯定就係過年，我覺得我嘅記憶。飲湯之前一定要放埋啲蝦，你諗下蝦、雞、白貝、冬瓜呢種湯啊，掂過你喺屋企煲嗰啖啊！另外套餐仲有份手打肉丸、冬瓜蔬菜咩都配齊，天時暑熱非常適合一家大細聚餐嘅團購。嗱，週末又到㗎啦，團翻飯門口免費停車，呢2日就去砌佢啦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